誒行啊行好，先啦，我先。我係啊。你哋行先，我包俾你。喂，你要慢慢上啊而家地下又濕又跣啊！真係好跣喎。係啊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啊！好難落喎，落隔離好啲喎。因為落唔到啊，係啊，要啊，兩邊都好窄啊，可能撞波腳啊，唔得啊，唔好話跣啊，啲石濕啊，唔好跣，唔好踩，係啊，推啦，根本就係 hold 唔到。哇！呢度唔得啊，踩得幾多啫喎？係啊，踩喺前面又要停啦。睇條水管，唔好踩水管啊，好跣㗎。唔係嗰啲水管啊，唔好踩啊。係啊，冇踩啊，啲水管好鬼跣㗎。係嗰啲水管。嗱，嚿啲石好跣啊，人都跣啊。我話俾你知，嗰啲石咧好跣。石都跣啊！好，踩又跣，行又跣。落㗎，所以啊特別跣。依家落山啊，分水坳落去烏蛟騰啊！呢啲水管咧加埋嗰啲跣到咩跣到。水管直情踩落去啊，趴街。踩啊，唔係有你唔踩，你全程推晒，真係20分鐘㗎，踩下推下，真係係啊，泥路就可以踩㗎啦。唞下隻腳啊嘛。係啊，泥路可以踩㗎，去到石面先好推啊。好，唔該晒。踩冇問題啊，泥路踩得，去到石面就推啦。
你好，喂，唔該晒。係冇係，加油加油！唔係啊，好跣啊，我都要，我知道，慢慢嚟。我都要好小心啊。好，好唔該晒啊，得唔該。係啊，今日好跣啊。哎呦，呢啲唔得咯，唉。呢啲仲難，頭先嗰啲仲話可以啫，啲石頭直情，你嚟啊！係啊，啲石都好跣啊！頭先嗰度都可以踩到幾嘴，嗰啲勉強都可以。呢啲我覺得唔好啊，好跣啊！好跣啊！根本唔係你嘅問題，亦都唔係車嘅問題，係石嘅問題。佢有青苔啊！得，你嚟。好，退落啊！石板路，整到咁高嘅石板路，好，繼續可以踩一段。
哦，又落石級。咦？好似落到馬路咯喎，係嘛？唔係，都未到馬路。唉，最難呢度啊！係啦，啲碎石多，但係好天光講都落到嘅，碎石多啊！可以落到嘅。嚇，喺呢度落就呢度一落。係咯，旁邊呢度啊，係啊，都落到嘅。啲碎石多呢度。哎，哦，喂，到咯喎，可以踩咯喎，下邊可以踩一段啊！好，到咗，唉。嚇？哦，哦，到站啊？哦，谷埔啊，好，好落到谷埔啊！呢個谷埔廁所係啦，應該就退咗落山啦，係咯，好，去下廁所先。